好多 setting 我都知嘅。即係啲片啊嘛，啲片好多。啲網癮少年嚟嘅。係啊。其實我本身想今日講話我唔係姜濤，我係陳生。哦。但我都係陳生喎。你知唔知？你知唔知點解？我知，我睇到。你有睇㗎？我都網癮啊嘛。我係陳生，今日姜生叫我過嚟話，即係一定要支持你個場，因為佢有少少唔舒服，所以叫我過嚟。唔舒服？你有冇唔舒服？我冇唔舒服。係我冇唔舒服嘅。我仲要繼續唱。係啊係啊。即係呢個夢境完咗之後，翻返去現實。我知道。我都有睇你最近好紅嘅一條片係有個婚紗婚禮嗰啲嘢，所以阿姜生特登叫我攞封嘢嘅。人情啊！真係有錢嘅。我唔客氣，我啱啱先行完個婚禮，你睇下我衫都未換，即刻嚟同你唱啦。阿姜生話一定要轉達喺你手上。咁我哋不如玩個即場差人。姜生話真係有錢嘅，姜生話即係最近經濟都唔好，即係理解嘅。係咯，但係不如我哋係心意嚟嘅啫。但係不如我哋都即場差人。我哋睇下我哋嘅來賓入場嘅賓客想唔想即場差人？報紙嚟㗎。咁我真係拆㗎啦，你唔介意嘅？姜生俾荷蘭銀行本票30萬，拆㗎。10蚊。真係姜生最近都話即係。10蚊。得，我翻同姜生講，佢再。你合府統請10蚊。心意嚟嘅啫。心意，好啦。都多謝你。即係姜生都話佢當年話你今晚個主題係夢啊嘛。佢都一直有一個夢想，冇㗎啦真係。冇錯。唔怪得原來你預備咗呢個，唔怪之啱啱我哋今日晏晝本來諗住話使唔使傾下講咩，佢話唔使，上到嚟搞掂。冇錯，有好多嘢想講。其中一個就係你關於夢啊嘛。係啊。姜生話一直好想聽多次當年嗰個黑白嘅夢。跟住我哋黑色啊，我哋有個口號你記唔記得啊？唔係咁多年前嘅嘢，我哋講咩啊？我哋呢個演唱會講成長 growth。冇錯。我哋已經係成長咗。係大家好，我哋係。好啊，唔該。講走佢。有原因嘅，講真。係咩原因？呢個口號，咪就係好似今日。你好高啊！今日做咩事？係啊，好高過姜生啊！今日有咩原因嚟㗎？即係我其實對比姜生，我更加中意你。中意我？係啊！你有一首歌我好想唱。係。佢話一定要唱好好聽。係我嘅歌嚟。關於呢一個死神嘅呢一個歌。咁我交俾你慢慢唱，好嘛？我睇住你哋。冇錯 ，OK。好，交俾我，我唔會辜負你。但係我做嗰個新娘。唔使，你唱你唱。我唔會反對你哋。下次考慮下你。係咯，問你嗰個 stand 嘢我你都唔緊要。拜拜啦。